械人？太空機器人。佢叫咩名？掉甩咗啊！佢係喎，耳仔甩咗係咪？呢個咩嚟㗎？呢個係呢個唔係個耳仔？咦？哇！Miranda，你砌咗呢個咩嚟㗎？呢個咩嚟㗎？太空？太空機器人。係喎，佢叫咩名啊？唔係啊，佢係咁樣瞓嘅。哦，係喎，佢係咁樣瞓覺喎，幾好喎！佢有冇名啊？你幫佢安個名好唔好啊？叫咩名好啊？叫做 Miranda？唔係，叫做 Milo 好唔好啊？好啦，叫做 Milo。好啦，咁跟住你可唔可以同我開嚟睇下？佢係咩機械人嚟㗎？佢咧原來係太空機械人嚟㗎。點解會有太空機械人啊？因為咧人咧太空咧有好多唔知道嘅嘢，可能好危險㗎，係咪啊？咁如果人咧有陣時有啲地方去唔到嘅地方嘅時候，就要揾咩幫手啊？有好多 alien 嘅。又有好多 alien，係啊，可能好危險嘅，所以人去唔到嘅地方就要揾。有啲 alien，好驚，好驚㗎。好驚，係喎 alien 好驚，所以係咪要揾機械人去幫手啊？有啲機械人可以幫手嗰啲 alien 做乜啊？去幫手喺外太空睇下可唔可以去採集一啲標本，然之後嚟翻嚟做研究咯，知唔知道啊？好，你幫我開呢個機械人先得唔得啊？開呢個我識，幫我撳呢個鋪櫃睇下先。哇，佢行路嘅喎，仲行得好快添喎。Hello，我叫做 Miro， 我係太空機械人。呢個咩嚟㗎？呢個太空啦。你好啊，你同我做朋友好唔好啊？你想唔想同 Miro 做朋友啊？好啊，陣間我同佢 say hi 好唔好啊？